我今日揾一條財路啊，發財之路啊，你知唔知啊？咩發財之路啊？嗱，我帶你哋去執垃圾啊！歐洲政府為咗響應環保啦，跟住所有嘅膠樽啊、易拉罐啊、玻璃樽等等，佢喺賣嘅時候咧已經收咗你個按金費噶啦。如果一樽礦泉水個原價賣8毫子嘅，佢而家已經一開始係收咗你1蚊噶啦。咁剩翻嗰2毫子咧，你攞去超市兌翻個樽落去，佢就俾翻2毫子俾你噶啦。個人認為咧，唔會個個飲完都攞翻個樽去超市攞翻2毫子嘅，尤其喺遊客或者商務人士咁飲完唔通真係揸住個2個樽周街行咩？所以我覺得周街巡下喺垃圾桶度揾一揾咧，應該係好多呢啲樽可以攞翻去換錢嘅。我話俾你兩個聽點樣發財啦嚇！嗱，呢一罐咧大概就係2毫子到2毫幾子歐元一隻啦，咩折合人民幣成2蚊雞一隻噶咯喎！哇！咁你維也納咧嗱，我保守估計10萬個垃圾桶點都有噶啦。你每個垃圾桶有1隻嘅話咧，咁你一日嘅收入就係20萬人民幣咯喎！邊度有啊？哇！快啲過嚟啊！哇！你兩個使唔使咁積極啊？20萬一日喎，俾咗我都積極啦！唉，以前讀咁多書出嚟做牛馬，唔知為咗乜喎。又有咯喎！哇！發達啦喎，今次。哇！有個啤酒罐啊！呢個得唔得啊？得㗎，你睇呢度有個標誌㗎。哇！你睇夏天嘅時候，我就去沙灘嗰度執，有好多嗰啲樽啊、飲料嗰啲。我哋兩個咁講，一個夏天落嚟有錢過我噶咯喎！喂，你哋睇下嗰啲球場啊，籃球場、足球場嗰啲實多啦，打一場波分分鐘飲成箱水。點啊點啊！1個鐘頭唔夠執咗幾多啊？一大袋咯，唔知賣幾多錢啊？啊，走，我哋去睇下賣幾多錢，睇下你哋時薪幾多錢啊！嗱，你求其揾一間超市得噶啦，係所有超市都可以退樽嘅，而且價錢係一樣嘅，所以你唔需要揀噶啦。哇，都唔少人退喎，要排隊添。嗱，呢度咧就具體退樽嘅價錢啊，大家可以睇到幾毫子到幾蚊都有㗎。我唔知佢點定價啦，反正係有啲樽貴，有啲樽平。睇下我哋今日嘅勞動成果先，等佢哋可以體驗下揾錢嘅樂趣。嗱，講得好聽啲，我哋唔係執垃圾嚇，我哋係支持環保，同時亦都可以俾小朋友體驗下人間疾苦，起碼好過喺屋企睇手機啊！得幾多錢？一共3歐25。3個幾歐元咋？即係半個鐘頭賺咗3個幾歐元。都還算可以啦。超市你除咗攞嚟賣樽之外咧，仲可以賣油噶，即係你油炸完或者炒過餸嗰啲油啊，你裝翻喺佢攞翻嚟呢度賣，佢每升就俾翻你毫半子歐元。我哋喺屋企附近咧行咗半個鐘頭到，就已經執咗3個幾歐元，即係折合大概30蚊人民幣嘅膠樽啦。咁啊到最終又換咗買咗咩啊？喺超市，錢都冇得剩啦。買一盤菜同埋一包菩提子，咁都好過冇啦嚇！大家睇我視頻都知道啦，我哋中意啲地方咧都係行好遠都唔見到人嘅，即係了無人煙嘅地方嘅。如果你真係有心去做呢件事啦嚇，我覺得啦，你走去市中心嗰啲遊客區啊，即係大教堂啊、博物館啊前面嗰啲，踎喺嗰度，一個旅行團行過都成10幾20個膠樽啦，你喺度一日踎10個鐘8個鐘，我覺得真係可以執唔少錢㗎喎。你睇下我屋企附近呢啲咁嘅地方，行咁耐真係人影都唔見一隻嘅，咁都可以行半個鐘有幾廿個針，而且居民區呢，大家攞去超市好順手，反正你都要去超市買餸噶啦，所以知道嘅人其實會儲埋噶。但係你話遊客區就唔同喎，你哋嚟歐洲旅遊過都知啦，邊個會揸住個樽仔喺超市排隊退嗰2毫幾子噶？語言又唔通，你唔睇過我視頻，你根本上就唔知有呢一樣嘢。所以我打算從下個星期一開始就日日踎喺大教堂隔離嗰個垃圾桶嗰度等住，分分鐘踎幾日就可以喺隔離嗰間名店買個包包出嚟送俾阿 Macy 啊！唔知你哋對我發現呢個新事業啊點睇呢？大家評論區傾下偈啊！